主要嚟講咧，我嚟緊嘅 session 咧係講關於呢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呢個 server 啦。喺講呢個 MCP server 之前啦，當然都同大家 revise 翻一啲嘢啦。AI agents，其實 AI agents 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話有一啲嘅，你當係一啲applications 啦。咁我哋有啲 input 會 pass 落去個 application 裏邊，跟住咧個 AI agent 咧就會幫我哋咧去 call 落去一啲 MCP 嘅 server 啦。跟住 MCP server 咧幫我哋去 generate 一啲 result 啦，跟住個 AI agent 咧收翻佢之後咧，就再將翻有關嘅 result 咧 display 翻 as 一個 output 嘅。所以頭先提到咧有個 MCP server 啦，咁 MCP server 背後其實佢都係行緊一啲AI 嘅 model 啦，咁佢就主要就係做出嚟就可以去 response 翻任何嘅嘢，然之後 generate 翻一啲 AI 嘅 result 啦。咁而喺個 喺個 MCP server 裏邊咧，其實佢都係一個傳統嘅一個server and client 嘅一個 model 嚟嘅。咁所以咧同時間咧亦都係一個 MCP 嘅 client 嘅。咁頭先所講嘅呢個 AI agent 啦，其實當佢如果係要 call 到一個 MCP server 嘅時候咧，咁佢嘅角色咧亦都可以話係一個 MCP 嘅 client 嚟㗎啦。好，咁而咧喺 Microsoft 嘅 Learn 裏邊啦，佢亦都係咧 Microsoft 幫我哋咧做咗一個咧MCP 嘅 server 出嚟，咁就方便啦，俾我哋咧任何嘅人啦去如果我哋要做一個 AI agent 啦，自己嘅 AI agent 啦，或者自己有一個MCP 嘅 client 啦，都可以隨時隨地咧去 call 翻 MCP server Microsoft Learn 嘅呢個 MCP server，咁去攞翻咧 Microsoft Learn 上面嘅一啲 information 嘅。咁大家都知㗎啦，其實基本上咧，如果 Microsoft 有任何嘅新產品出嚟啦，或者有任何產品上面嘅 update 啦，咁其實咧如果係已經 GA 嘅話咧，應該咧大部分嘅一啲 documentation 咧都係會 update 咗咧落去個 Microsoft Learn 裏邊嘅。咁所以咧我哋如果去 search 一個 Microsoft Learn 裏邊去攞啲 information 出嚟嘅話咧，應該係主要當然係牽涉 Microsoft 嘅 technologies 啦。咁係會咧係攞到最 latest 嘅一個 information 出嚟嘅。好，咁我哋 sorry 睇翻呢度先。咁喺 Microsoft Learn 裏邊咧，其實嗰個 MCP server 啦，佢係會 provide 咗3大類型嘅嘢啦，包括咗咧第一類咧就係個 document search 啦，咁第二類咧就係個code sample 嘅 search 嘅。咁因為其實基本上咧，如果萬一我突然之間想去deploy 一啲嘅 resource，咁可能要用 Python 嘅。咁我應該點樣去寫嗰個 Python 出嚟啊？或者係點樣用個 Azure 嘅 CLI，然之後去deploy 嗰個 resource 啦。咁其實基本上咧有機會咧，我係未必會清楚嘅。咁又或者係一啲新嘅 project，當然我亦都係未玩過啦。咁我想去玩啊，去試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需要去揾一啲 documentation。咁亦都需要揾一啲 code sample。咁所以咧，如果係有個咁嘅 MCP server 喺度存在啦，幫我哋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呢個 document search 啦，同埋呢個 code sample 嘅 search 嘅。咁亦都咧，佢裏邊咧都有一個叫 document fetch 嘅。咁佢係會幫你去攞成份 document 落嚟啦，可以話係。好，點解我哋要用到呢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咧？MCP server 咧？咁其實基本上咧，當然啦，你話如果好 traditionally 嘅，如果冇呢個 MCP server 嘅話，咁我哋咪開翻個 browser，然之後喺個 Microsoft Learn 嗰度慢慢 search，咁係冇問題㗎。咁但係如果你想像一下就係，如果我 as 一個 developer，我要去做緊寫緊我啲 program 啦，或者我係一個 DevOps 嚟嘅，我要做一個 deployment 啦，預備。咁但係我又唔知道點樣寫嘅時候咧，咁我就可能我已經開住咗一個 IDE 啦，一個 programming 嘅 IDE 啦，咁我就要開翻個 browser，然之後去 search 完之後咧，可能揾翻相對應嘅一啲 code sample 啦，跟住就 copy and paste，然之後就擺翻落去個 IDE 裏邊，然之後再去更改啦。咁但係Microsoft Learn 呢個 MCP 走出嚟咧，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想你 focus 翻喺你原有嘅 IDE 裏邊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咁就唔需要咧係 switch 嗰個 program between 你嘅 IDE 同埋個 browser，然之後咧去攞到你嘅 sample 啊，去攞到你嘅 information 翻嚟啦。咁另外第二樣咧就係 always fresh 啦。因為頭先我都有講過啦，所有最新已經 GA 咗或者有任何 update 嘅一啲 information 啦，甚至乎 code 嘅 sample 啦，其實應該咧都係會 update 咗落去個 Microsoft Learn 裏邊嘅啦。咁所以咧亦都係即係如果萬一你有啲 code 突然之間唔 work 嘅話咧，咁可能因為個 version update 咗啊，咁然之後你要攞翻啲 make 個 changes 啊，咁你都可以好簡單咁樣咧係經過翻呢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咧就可以攞翻嗰個 fresh 嘅 data 翻落嚟啦。咁另外有accurate 嘅 answer 啦。因為其實咧 LLM 咧係based on 某一日
去做一個 training 出嚟嘅。咁所以譬如話，假設你用緊一個可能半年前嘅一個 model，咁然之後咧去問個 AI 去問佢一啲嘢，咁佢得出嚟嘅 answer 咧未必會係最 latest 嘅。咁而有咗個 MCP server 之後咧，咁你個 AI 去 call 去 search 嘅時候啦，問完佢個 model，發覺原來冇 data 喎，冇相對應嘅一啲 information，或者佢覺得係 outdate 嘅，咁你都可以咧叫佢同一時間咧就去問多次，去埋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然之後兩個 result 去做個 matching，跟住再 display 翻攞翻個 latest 嘅 information 出嚟啦，或者係再準確少少嘅一個 answer 出嚟俾翻你啦。咁另外 composable 嘅 workflow，咁如果萬一你已經做咗好多唔同類型嘅 MCP server 俾你自己去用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咧經過嗰啲 MCP server as 一個 MCP 嘅 client 咁樣咧，再去問翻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咧，去 further 去再做第二啲嘢嘅。咁可以你可以夾喺你嘅所有唔同類型嘅 MCP server 裏邊嘅一個 workflow 啦，放喺裏邊其中一 part 去問翻 MCP，去問翻 Microsoft Learn，然之後去攞一啲 information 翻嚟啦，可以話係。好，咁而邊一類型嘅人咧，suppose 係可以 benefit 到 from 呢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咧，咁其實咧就包括咗就係 learner 啦、developers 啦、support 啦、contributor 啦，即係 learners 我要學新嘢，咁當然我就係要去即係要學 Microsoft 嘅，我當然就係要去翻 Microsoft Learn 嗰度去睇㗎啦。咁而 developer 咁佢成日都要喺度寫曲啊，咁佢可以就咁喺翻個 IDE 裏邊咧就可以做到佢需要 search 嘅嘢啦。咁頭先都講過 support 啦，咁譬如佢要做一啲可能一啲 deployment 啊，或者做一啲 hotfix 嘅時候啊，咁佢都想去 reference 翻喺 latest 嘅一啲 information from Microsoft 嘅話咧，其實佢都可以直接咧經過翻呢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咧就可以做到呢啲嘢啦。咁另外 contributor 啦，即係好似我哋做緊 present 啦，或者係一啲 YouTuber 啦，或者係一啲寫 blog 嘅 blogger 啦，咁其實佢都可以咧係經過呢個server 咧就可以直接咧攞到 latest 嘅 information嘅，亦都係。咁而點樣可以去用到呢一個MCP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啦？咁當然我哋要有個 MCP 嘅 client 啦。咁而喺如果一個即係頭先嗰幾類型人裏邊啦，咁喺 Microsoft 角度啦，當然就係我哋嘅tools 係咩咧？咁就係一個 VS 嘅 code 啦。咁如果你係 set 個 developer，咁如果你係用 VS code 或者你其實你 learner 甚至乎 support 甚至乎 contributor 都係有機會用到 VS Code 㗎啦。咁喺裏邊咧，你需要有埋呢個 GitHub 嘅 Copilot 嘅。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將佢當係一個 MCP 嘅 client 啦，去 call 呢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㗎啦。咁佢背後咧就會幫你抄啲 code sample 啊，抄啲 document search 啊，揾翻晒成個 call Learn 嘅 content 裏邊成個 store 裏邊嘅一啲 data 嘅。咁如果萬一你話唔係喎，我係一個普通嘅 officer。咁我可能我已經有用到呢個 Copilot Studio 嘅話咧，你都可以用呢個 Copilot Studio 咧去 connect to 呢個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嘅。咁而除咗頭先所講嘅 VS Code 啦、Copilot Studio 啦、GitHub Copilot 啦，咁其實咧仲有其他一啲你覺得你需要、你想用或者你用開嘅 IDE 咧，其實都係 support 到嘅。As long as 佢哋係support run as 一個 MCP 嘅 client 咧，佢都可以咧去 connect 落去呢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噶啦。咁而 outside of 你嘅 IDE 嘅話咧，甚至乎咧就係你嘅 Copilot 啦，即係 Windows 嘅 Copilot 啦。咁另外Microsoft Teams 啦、ChatGPT 啦、Claude 啦、Perplexity 啦、或者係啲 customs 嘅一啲 application 咧，其實基本上你都可以係只要佢當然係要 support 到佢係 as 一個 MCP 嘅 client 啦，佢都可以咧係 call 落去呢個 MCP server 裏邊，因為佢係一個 MCP 係一個 standard 嘅 protocol 啦，咁所以 as long as 你係一個client 嘅話咧，就可以 call 到去 server 噶啦。咁而AI Assist Coding 喺你嘅 IDE 裏邊啦，咁最主要好嘅好處就係頭先所講啦，你可以用翻你用開嘅 IDE 啦，直接就譬如話假設我真係平時用開嘅 programming 嘅 tools 啊，或者係或去做一啲 server 上面嘅 practice 嘅一啲 tools 咧，其實我都用緊 VS Code 噶啦。咁喺裏邊咧，我開翻個 GitHub Copilot 啦，咁就用翻個 Agent Mode 啦，咁就去問平時問嘅嘢啦。咁其實咧，我只要 configure 咗、install 咗呢個 connect 去呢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嘅話咧，基本上咧佢就已經自動咧就會幫我去問埋
去攞呢個 MCP server 上面嘅 content 啦，去 display 翻出嚟個 result 啦。咁而嗰個 step 嚟講啦，真正嘅一個 real world 嘅 scenario 啦，咁譬如話突然之間，我想去deploy 一個 secure 嘅 containerized 嘅一個 application 嘅 deployment，咁我應該係點樣去做嘅咧？咁好似呢度個畫面見到咧，就話我點樣去 deploy 用呢個 bicep 啦，用呢個 GitHub 嘅 action 啦。咁另外咧我想攞一啲deployment 嘅 pattern 啦，我又要有 IAC 嘅 example 啦。咁如果係冇 Microsoft Learn 嘅 server 嘅話咧，佢攞翻嚟嘅 information 咧，可能就係半年前佢 train up 攞到翻嚟嘅嘢。咁當然其實而家有陣時有啲 client 嘅 tools 啦嚇，佢其實係可以 search 去 public web 嘅。咁但係佢未必會話即係其實佢話佢可以 search public web 啫，但係佢未必一定 search 到去 Microsoft Learn 呢。有陣時除非佢自己 search 嘅時候個 result 都係 top 應該係 top 3或者 top 5咧，佢係會嘗試去真係去撈出嚟睇嘅啫。當你過咗個 result 喺第唔知係第3之後定係第5之後啦，咁佢基本上咧其實佢唔會再去 loop 嚟睇嘅，因為佢要好快俾翻個 response 你啊嘛。咁冇理由話佢揾到有50個 result，然之後50個 result 再去全部都去幫你 browse 過落去，再去撈出嚟睇下係咪啱到你嘅 answer 嘅。咁所以變咗，如果我哋有個 MCP server configure 咗落去嘅話咧，佢 at least 佢會知道咗佢有個 registry 啦，類似。咁佢知道啦，原來我牽涉到有 Microsoft 嘅 information 嘅話咧，佢就會去翻呢個 Learn 嘅 MCP server 度咧，去問嘢啦，去揾嘢啦。咁而個 GitHub Copilot 啦，佢亦都會咧係create 翻相對。如果萬一你攞啲 sample 嘅話，頭先所講啦，佢會話我要攞一堆嘅 sample，我要攞一堆 basic 嘅 sample 落嚟喎。咁佢就會幫你咧去create 翻晒相對應嘅一啲 file 啦，擺翻喺你個 directory 裏邊嘅。嗱當然啦，呢個係要係 under GitHub Copilot 嘅 agent mode。咁如果你喺 GitHub Copilot 嘅 chat mode 咧，咁基本上 chat 就淨係 display 翻個 result 嘅啫。但係如果 agent mode 嘅話咧，佢可以幫你 create 埋個 file 嘅。咁然之後咧，佢亦都會相對應地啦，去話翻俾你聽啦。我已經幫你揾咗啲咩嘢啦。咁個 bicep 會有啲乜嘢啦，security 顯示咗啲乜嘢啦。咁有啲咩 document 佢會做咗出嚟啦。咁佢都會 display 翻喺最尾嗰度咧，佢話翻俾你聽已經有啲咩可以幫你做好咗 create 咗，你係咪 accept 個 changes 啦？咁另外啦，如果我哋要去問呢一啲嘅MCP server 嘅時候啦，或者問呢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嘅時候啦，最好嘅一個 best practice 啦，就係話我哋應該咧係要去 describe 翻嗰個 area 係佢可以 reach 到嘅，即係譬如話我要指定係邊一堆嘅 document 啦，或者係邊一堆嘅 product 啦，你要好仔細少少嘅。咁好似頭先嗰個 sample 咧就話其實佢係想揾牽涉 bicep 嘅一啲related 嘅一啲 sample 啦，甚至乎佢亦都有啲 keyword 就係我係要一個 containerized 嘅 application，我係要 deployment 嘅。你要講清楚你需要嘅嘢啦。其實仲平常你去問 LLM 需要，即係你都要可能有 few shot 啦。咁你去話有去俾一啲越準確嘅資料話俾佢聽，你想揾啲乜嘢嘢，甚至乎你話 role 即係佢嘅角色係咩嚟嘅。咁你話你佢係已經係一個Learn 上面嘅一個 expert 嘅，咁佢其實都可以咁樣去問佢啦。其實頭先都講過啦，就話我哋需要，如果正常我嘅 sample 啦，我平時嘅 daily 嘅 practice 啦，咁我就會係用 VS Code 再加埋呢個 GitHub Copilot 嘅。咁我會做一個 demo 俾大家去睇一睇啦。咁我哋點樣去一陣間我會做個 demo 啦。咁我哋點樣去揾翻呢個 MCP server 去 install 翻落去我哋個 VS Code 裏邊咧？咁你可以去經過呢個 GitHub 嘅 MCP server 嘅 registry。咁其實都係一樣啦。譬如話我要揾 Docker 嘅 image，其實基本上我去邊度揾咧？咁係一定要係即係有一啲 provider 去話翻俾你聽，我有個 centralized 嘅一個 registry 嘅地方，你嚟呢度啦，你就會揾到一堆嘅 MCP server 噶啦。咁 GitHub 係做緊呢一樣嘢嘅，咁所以咧你去呢個 link 裏邊啦，其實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MCP server 咧係做好咗，亦都 register 咗上去個 GitHub 上面嘅。咁另外咧Microsoft 亦都有自己一個 MCP Center 啦，咁條 link 我亦都 provide 咗喺呢度啦。咁亦都可以喺裏邊咧去揾到 Microsoft Learn 嗰個嘅MCP server 嘅嗰個 installation 啊，咁喺裏邊嘅。咁
睇 demo 就最實際嘅例子。咁咧我要開翻咧就係呢度啦。咁咧呢個係 GitHub 裏邊嗰個 MCP registry 啦。咁我要揾嘅話，其實基本上你見到而家暫時係得60個啦。咁但係假以時日咧，應該會越嚟越多嘅。咁咧我要揾咧，我第一件事就係打翻個 search 咧，就係要 search 個 learn 啦。咁我 search 個 learn 咧個 result 就出咗嚟嘅啦，已經係。咁我咧要 install 嘅話咧，佢係有兩個 option 嘅，一個就係 install 落個 VS Code 裏邊啦，一個就係 install 落 VS Code 嘅 insider 裏邊啦。咁但係我就唔係 VS Code 嘅 insider，咁所以我就會揀係第一個 option 咁樣去揀，咁佢就會開翻你個 VS Code 啦，然之後咧就會去 install 噶啦。咁而 sorry，咁而咧另外啦。喺 Microsoft 嘅 MCP Center 裏邊啦，咁如果我要 search 嘅時候，而家暫時佢 totally 啦有52個啦，咁其實你可以睇到有其他嘅 vendor 咧陸陸續續喺度做緊佢哋嘅 MCP server 擺上去 Microsoft 上面㗎啦。咁而我哋要揾咧就揾翻 Microsoft 啦，咁然之後咧就見到 top result 咧就係 Microsoft Learn 㗎啦。咁喺裏邊啦，你撳落去啦，你就會見到咧喺最下面嗰度咧就會有個 link 啦，去 install 落去個 VS Code 裏邊㗎啦。咁如果你唔係 VS Code 嘅，咁點咧？咁其實咧就係喺呢度咧 copy 翻呢一條 link，咁然之後就根據翻你個 IDE 點樣去 install 一個 MCP server 嘅 configuration 嘅嗰個位，你 provide 翻呢個 endpoint 啦，咁就會可以 connect 到噶啦。咁VS Code 就係直接撳佢咧，就係。咁我咧其實我有個我已經有個即係當然啦，我已經係 install 咗啦，咁所以咧我就開翻出嚟啦。咁我咧而家咧個畫面呢度咧，我有兩個嘅 VS Code 咧，我係開咗出嚟嘅。咁兩個 VS Code 啦，咁一個咧其實做啲咩咧？我想咁首先第一件事，其實我點樣去肯定咗我係 install 咗呢一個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咧，或者有任何類型嘅 MCP server 我 install 咗嘅咧？咁其實我哋係去翻 extension 呢個位置啦，咁然之後咧去睇翻咧最低咧就會有呢個 MCP server 係 install。咁如果發覺你個 VS Code 係冇呢一個位去睇到嘅話咧，咁你可以 check 一 check，咁你應該係要即係 check 下有冇 update 啦。咁如係 latest 嘅VS Code 咧，就係會已經 already 有噶啦，佢已經幫你即係最 latest 嘅 VS Code 先可以佢有埋個 MCP client 嗰個 component 幫你擺好咗喺裏邊啦。咁我就已經裝咗啦，咁亦都裝咗 GitHub 啦。咁其實主要係去睇翻有啲咩。有啲咩 task 係 assign 咗俾我，有啲咩我要去做嘅，咁我就可以喺呢度去問，即係經過個 VS Code 咧去問翻，我喺 GitHub 上面有啲咩嘢去要攞翻嚟睇㗎，或者有啲咩 issue 啊，啲咩 task 係 assign 咗俾我㗎，咁我可以直接咁樣去問到嘅。咁我哋今次咧係講 Microsoft Learn 啦，咁我哋咧就睇翻啦。好，咁頭先講過啦，咁我 install 咗之後咧，其實我係要經過個 GitHub Copilot 去問佢攞出嚟睇嘅。咁我咧點解要兩個 browser 咧？兩個 VS Code 咧？咁因為咧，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咧，就係唔同嘅情況之下，有 MS Learn 同冇 MS Learn 嘅時候咧，嗰個 result 係會點樣樣嘅。咁咧好，咁首先第一件事啦，我要 configure 啦。咁咧我要 configure 咧，就喺下面嗰個 check 嗰個位置嗰度咧，去 apply 翻啦。咁我要 make sure 咧，我個呢個Microsoft 嗰個係會 enable 佢去問啦，去 get 個 result 俾個 agent 去攞啦。我縮大咗之後，佢有陣時會咁樣樣。好，再嚟過。好，OK。好，咁我拉翻一半先。咁咧呢個咧就係有呢個呢邊咧，左邊呢個咧就係有 learn 嘅，咁右邊呢個咧係冇 learn 嗰個嚟嘅，右邊呢個冇 learn 啦，即係單歸100 anyway 啦，咁咧我呢邊要冇 learn 嘅，可能我要問一問先，咁我要問咗佢先啦，跟住呢邊咧我就要取消翻冇 learn 呢個，跟住咧都係問同一條問題。咁你見到咧，佢已經係開始話去睇下啲咩 MCP server 啦。咁因為我啱啱 register，咁我有 refresh 過嘅。咁可能佢呢度咧會耐少少，兩邊都慢喎。可能係咪我自己 present 緊，所以嗰個 bandwidth 慢。
有少少 overrun 下啊，每次都係咁樣樣啊，一做 live demo 咧就會出現一啲問題嘅。咁咧真係好耐喎，skip 唔得喎，skip 咗，咁佢就唔會問嗰個 MCP server 先。agent 我呢度真係有啲問題嘅。175個 tools 係 enable your experience downgrade above。原來佢有啲嘢 set 咗，佢係多有咗，太多個，係啊，做得太多，我要可能要識即係緊啲。佢而家只可以128，即係話好咁咧。呢邊係呢邊應該有 learn 啦，但係頭先我 skip 咗佢，因為啦啲 session，OK，或者我重新再嚟過，因為啱啱 configure 過佢，呢邊都重新嚟過。好，呢邊係有嘅，咁我 make sure 啦。我要呢個有嘅，又多咗，咁我唔要 buy 石，仲有啲咩可以唔要先？呢個都唔使住，呢個都唔使住，呢個或者要，呢個唔使住，呢個唔使住。好，喂，Azure resource 或者要，好116嘅。OK，呢邊係有 learn 嗰邊去問啦，咁呢邊咧我要 configure 翻咧係冇 learn 嘅去問啦。咁佢而家似乎咧就直接咧就上去個 Azure，呢度有問到喎，走得太快啦。咁呢度咧你見到咧佢就係行咗個Microsoft Learn 嘅 document search，咁就去問翻呢個 MCP server 啦，去撈咗啲 information 出嚟嘅。咁呢度咧就會 return 多啲少少嘅嘢啦，咁啊去有個 table 啦，講緊個 quick 嘅 comparison 啦。咁咧呢邊咧就係冇呢個 comparison 嘅，即係個 table，又走出嚟啦。comparison 嘅 matrix，喺下面，呢邊都冇啊。咁兩邊係有啲唔同嘅 result 嘅，咁但係咧呢個太長啦，因為其實我係想問佢咧，因為大家都可能會成日會撞到，我自己都會撞到啊。就係呢個 Azure 嘅 Surface Bus 啦、Event Hub 啦、Event Grid 啦，佢哋嘅 compare。咁其實有陣時甚至乎你 interview 都係會俾人問嘅。咁如果你唔係真係好熟嘅話咧，其實你係未必會知道。咁呢度就好簡單咁去問到佢去攞，但係有一個咧就真係要縮一縮，可能要縮短翻啲 demo 先。咁咧呢個 ChatGPT 5啊，咁係咧啱啱先至 enable 到嘅啫，先至會係Microsoft 嗰邊係有 provide 到出嚟嘅。咁我咧或者我刪一個啦，咁我咧開翻大少少啦呢個。因為我發覺佢原來佢自己會現升，咁我冇 MCP server 先，即係冇問到 Microsoft Learn 嗰個先，跟住咧我就問佢有冇 OpenAI ChatGPT 5喺我 Azure 裏邊啦，咁佢咧就會答翻啦，咁就話未有啦，應該係未有啦，因為我之前試過一路都係講未有㗎，根據最 latest 嘅話咧都係未有㗎，咁佢話佢而家揾到一啲 information 啦，就係話喺個 Learn AI API 裏邊嘅 concept model 啦，咁佢其實都係去翻個 learn 啊，佢呢一次個 result 佢背後去 search public browser 嘅時候咧，咁佢係揾到個 result 就係應該係 Microsoft Learn 嗰邊咧都係有嘢翻嚟，咁佢就答咗一啲嘢啦，咁就講緊2025年8月有 GPT5呢啲咁樣啦，咦都好詳細嘅，因為佢係 from 個 learn 嗰度走出嚟啊。雖然我應該係冇 enable 到個 learn 碼先，係啦，咁但係咧佢都因為可能佢 search public web 嗰時咧，佢就揾到 learn 係 as a 個 result，one of top 3嘅 result，可能太多人問啦，呢排，咁咧如正常地啦，我哋睇翻啦，直接問個 learn 去攞啦，再問多次啦，個 result 係跟翻頭先一樣，可能我要。係，佢話佢已經 already provide 咗俾我，即係佢記得佢答過我啦已經，咁所以我就 clear 咗佢再嚟過啦。
好，咁佢今次咧第一嘢咧就即刻去過 Microsoft Learn 啦，因為我係問緊一啲關於 Azure 上面嘅嘢，咁所以佢會知道啦，佢應該係走去 Azure 嗰度去問，即係去睇翻 Microsoft Learn 嗰度去問啦。咁得出嚟個 result 同頭先我哋見到嗰個其實有少少唔同嘅。頭先嗰個答好長好多嘢，咁然之後佢講有啲咩 provide 緊，因為佢係 from Learn 以包晒形式 HTML 嘅形式咧去 loop 出嚟，去揾到個 result。咁但係呢一個咧係用翻 MCP 嘅 content，即係話直接問翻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佢 return 翻 JSON 嘅 data 翻嚟俾我哋嘅。咁嗰堆 data 咧就係 suppose 係我哋最清晰啦，可以話係。咁好唔好彩咧？其實係因為我就算係今日晏晝去試嘅時候咧，其實基本上咧我係即係個 result 如果冇 enable 到 Microsoft Learn 嘅 MCP server 咧，係冇嘢翻嚟睇唔到嘅。佢話我揾唔到相對應嘅 information from latest 咧，佢係講緊係去到10月左右啦。咁佢係話冇呢方面嘅 information 係關於喺個 Azure OpenAI 裏邊嘅。咁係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會嘅嘢啦。咁之後其實 suppose 我仲有一啲嘅。咁但係咧，我就應該係唔夠時間啦。咁我好快咁樣講埋少少嘢啦。咁其實咧，除咗頭先咧，呢個係嗰個Warm App 啦。咁大家有興趣嘅時候，可能 keep 翻呢個畫面嚟睇啦。咁亦都有一啲如果大家想學習多啲關於呢個Learn 嘅 MCP server 嘅話咧，都可以去 search 翻呢啲叫，因為個 link 未 provide 出嚟。咁咧其實咧頭先有提過嘅就係話嗰個APIM 裏邊咧，其實有個 API 嘅 gateway 做咗出嚟嘅。咁個 gateway 而家係 support 埋呢個 MCP server 㗎。咁呢個咧係好其中一個好好用嘅地方咧，就係咧我諗有 skip 㗎啦。咁咧有好多好好用嘅地方就係呢個啦。啱啱調咗呢個就係咧，如果你喺公司裏邊咧已經有一大堆唔同嘅 API server 做咗出嚟。因為 API 呢Westfall 嘅 API 咧，其實基本上已經係10幾20年啦。咁基本上咧，我相信大家每一間公司裏邊咧，都已經有一堆嘅 API server。咁如果萬一我係想 leverage 到俾 MCP 去 call 到喎，我想有，因為而家 MCP 越嚟越 popular，我想 AI agent 可以用到喎。咁我想佢變成 MCP server 或者係擺喺個 AI 嘅成個 workflow 裏邊，佢可以幫我攞一啲 information 翻嚟，或者係 provide 啲 information，甚至乎幫我 update 啊、insert 啊、delete 啊呢啲咁嘅基本動作啦 REST API 嘅嘢啦。咁而家咧佢係經過個APIM 咧，可以幫我哋咧 auto transfer 咗佢，變成由你嘅 API 變成係 MCP 嘅 server。咁變咗咧，你嘅任何嘅 MCP client 啦、AI 嘅 agent 啦，都可以去 call 到呢個 server，然之後做到你想要嘅嘢㗎。咁呢個咧係其中一個好好嘅地方啦。咁另外當然governance 啊、security 啊，所有嘅嘢啦，咁都係會幫你可以做埋啦。咁semantic 嘅 caching 啦，咁你可以用翻 Redis 啦，去幫你做啲 caching 啦，咁就可以慳翻你唔使成日去，即係如果萬一好多類似嘅一啲問題問落去，你又係咁 call 落去個 LM model 裏邊嘅話，你就會好燒錢啦。咁而有個 caching 嘅話咧，相對應接近少少嘅一啲 answer 咧，佢可以即刻 return 翻俾你㗎啦，都係傳統 APIM 即係 suppose 有嘅嘢啦。咁但係而家係去到連 AI 嘅層面啦，幫你慳翻啲 token 啦。咁另外content 嘅safety 咧，亦都可以幫你去 filter 埋啦。咁另外仲有個咧新嘅嘢咧，就係叫做 API Center 嘅。咁喺 API Center 裏邊咧，其實佢可以幫你再做多啲，包括咗 tracking 啊、discovery 啊、governance 所有 API 連埋 MCP 裏邊嘅嘢，幫你係做埋嘅。而家暫時係 free 啊 standard，佢都係一個 level 嘅，暫時係咁如果甚至乎咧就話喺個 function 裏邊咧，其實你都可以咧 configure 翻你個 AI 嗰個 gateway 嘅添㗎。咁咧我再做多可能少少時間啦嚇。咁咧呢度咧係我就係咧我有一個 API 嘅 server 咧係做咗出嚟㗎。咁已經有一堆唔同嘅 service 啦。咁跟住咧我就將佢咧係 convert 咗佢。我係咧 create 一個 MCP server 啦，然之後 from 一個 sorry 唔係呢個。係 from 呢個咧 existing 嘅一個 API 啦，咁我要揀翻邊個 API，我自己係掛咗喺度㗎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可以幫我咧去 convert 佢變成 MCP server，跟住咧我就 copy 翻呢條 link 啦，跟住咧我就去翻個 VS Code 裏邊啦，同頭先一樣啦，咁我咧就只需要咧就係 MCP，跟住咧加 server 啦，跟住咧 HTTP，然之後俾翻個 URL，跟住佢會有個 recommend 嘅一個 naming 俾你啦。咁你咧就 accept 埋佢，咁就已經我 already 咧就幫你去做咗呢個由個 API 變成個 MCP server，跟住咧我就再去問佢，然之後我想
我想知道 Pad 15嘅一個ID 係15嘅時候，佢嘅一啲 information，咁佢會嘗試去揾佢出嚟啦。咁我問我阿馬拉去呢個 MCP 嘅 API 嗰個裏邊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幫我去撈翻呢個咧就係嗰個 REST API 裏邊 provide 翻出嚟俾我嘅嗰個 JSON 嘅 result，咁佢會 display 翻出嚟。咁所以其實喺呢一度嚟講咧，我哋就會睇到啦，原來就係好簡單咁樣啦，我哋就可以經過個咁嘅呢個 APIM 咧，幫我哋去 convert 埋呢個由 API REST 嘅 API 變成 MCP server。咁呢個咧就係最好嘅地方，亦都可以話係，即係佢有太多好嘢啦，喺個 APIM for AI 裏邊咧多咗好多嘅嘢嘅。好，咁呢度咧我交翻俾阿慧明先。